第一次人生大斷捨離，係一路理智諗緊，你係咪真係要抌呢樣嘢啊？一路執，到底點解會買？佢擺咗1年，我冇掂過。即係好似原來人唔使咁多嘢。我真係唔需要成個嘢，我真係呢個背囊。Hello， 大家好嘛，我係 Kristen 啊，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今次我哋就要去拜訪我一位喺雲南昆明嗰度住嘅朋友，佢叫阿 Jo。前嗰排我飛咗去探佢，順便拍低咗佢喺昆明嗰間屋嘅 home tour。佢係舊年啦攞辭咗之後，分別去咗2次呢個徒步旅行，然後就再翻去昆明租屋生活嘅。參觀完佢屋企之後，我哋就會講下一啲大家對於簡單生活嘅睇法。我好細個嘅時候咧都有去過昆明啦，嗰陣時係跟屋企人去旅行觀光咁樣，隔咗都成20幾30年，今次再去，同我印象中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啊！會發現咧，昆明都有好似我哋銅鑼灣啊或者中環咁樣嘅地方，有好多高樓大廈同埋新式嘅住宅啦。咁但係阿 Jo 咧，佢就比較中意啲舊式啲嘅，所以揾嘅地方都係類似唐樓咁樣，要行樓梯上去，所以好似阿 Jo 咁樣揼地啦，或者係拍手個感應燈先至會開嘅。但係條樓梯都保持得好闊落同好乾淨，好似好光咁樣喎。我咪要除鞋先㗎？入去除都得。哇，好大喎！係啊，呢個就真係我入到屋嘅第一個反應。飯廳同埋客廳兩邊都有個對流窗，所以成個感覺就真係好通透、好光猛咯。飯廳呢，其實就係同廚房黐埋一齊嘅，廚房算係開放式咁樣。見到佢呢一間屋嘅格仔窗啦，我已經係兩眼發光㗎啦，好有復古嘅感覺。阿 Jo 呢度就係2房2廳嘅格局，聽佢講呢應該係大概400幾尺嘅。我去嘅時候佢入住咗3個月，都仲有家私未齊。你睇下個客廳梳化咧，佢都仲揀緊，所以暫時鋪地氈同埋 cushion。試過夜晚我哋坐喺度打邊爐啊，或者食其他嘢，一路睇戲都已經好舒服啦。呢間就係我留喺嗰度6日會住嘅房，物品方面真係好 minimal，但阿 Jo 揀嘅床單配色啊、燈啊，甚至乎係窗台上面嘅植物都好深得我心啊！至於佢自己間房咧，就真係行呢個比較極簡嘅路線，連床架都冇啊！佢就咁打地鋪啦，同埋有一張書台。阿 Jo 咧，佢本身都係一個畫畫人嚟嘅，所以佢珍愛嘅畫具啊等等都會喺書台上面見到。但係佢係冇衣櫃㗎，事關呢係之前喺香港攞辭退租之後呢，抌咗好多嘢，得返好少衫啦，約略數過大概50件左右，所以佢冇諗住買衣櫃喎，可能到時淨係會添置一啲小嘅櫃桶仔去收納。依家呢，就咁放咗喺房嘅角落頭啫，我就冇影到個廁所俾大家睇啦。不過佢嘅廁所呢，就係好典型嘅濕廁，即係冇乾濕分離嘅，可以想像到呢，都冇咩位去收納啲嘢。咗咧，佢有啲洗面啊、護膚品之類嘅嘢都可能要擺喺廚房或者擺出去飯廳，即係化妝個 corner 嘅嗰度啦，少少地咁樣。為咗唔好令到個視覺上面咁亂咧，佢都盡量 keep 得好少呢一類型嘅 product 喺嗰度。今次我嚟到咧，佢都有提到話想再精簡一啲嘅，我就即刻介紹咗我最近好中意用嘅護膚品牌俾佢啦。呢個品牌嘅哲學咧就係簡化並唔係咩都唔要，為咗減少而去減少，而係保留一啲真正重要嘅嘢。呢個品牌就係今條片嘅 sponsor， 嚟自韓國嘅純正護膚品牌 Simplistic。即係咧有睇開我舊片嘅觀眾啦，都可能聽我之前 share 過嘅，就係我好多年前即係啱啱開始畢業、開始出社會做嘢嘅時候，因為壓力嘅問題啦，變成咗呢個購物狂啊！嗰陣時咧就有好嚴重嘅容貌焦慮，買好多嘅唔同嘅護膚品啊。又去美容院 join 唔同嘅 facial 啊，join 埋都自己都唔會成日咁勤力去做，或者其實做完之後覺得效果都係一般般喎，好似即係曾經為咗皮膚呢件事咧係花費咗好多嘅錢去買大量用唔着嘅 skin care 或者係美容嘅療程咁樣，之後慢慢覺醒嘅時候，即係接觸斷捨離啊、簡單生活呢個概念嘅時候咧，就真係一次過掉咗好多嘢，跟住買落嗰啲美容 course 咧嘥咗都唔去啦，唔想再去，因為再去嘅話又會俾人 sell， 跟住可能又會跌入個陷阱嗰度咧，買更加多
多嘛，就所以唔去咁樣，掉咗好多嘢啦，就盡量想 keep 翻啲淨係基本用嘅嘢嘅。而 Simplistic 只係有5款核心產品，冇分性別啦同埋皮膚類型咁樣應付咗日常最基本嘅護膚程序，做到晒清潔、保濕、抗氧化、水分平衡同埋防曬嘅功能。而且咧，我哋可以因應唔同嘅皮膚狀況作出對應嘅護膚步驟，即係唔一定要用晒5樣嘢㗎。譬如喺皮膚敏感嘅日子，可以就咁用 Cleanser Begin 同埋 Cream Better 去做主要嘅護理啦。前排轉天氣咧，我塊面係瘋狂地爆粒粒，用咗佢哋之後慢慢穩定翻，之後帶去昆明呢個氣候咁唔同嘅地方去用咧，膚況都 hold 到喎。你即刻介紹咗俾阿左，佢聽到之後咧都覺得好啱佢而家嘅生活，要簡單但係唔好太屈就。呢排香港嘅天氣咧真係好乾，就算我淨係用佢嘅精華咧，冇 full mask 都已經好夠啦。同埋因為佢係唔分性別咁樣用噶嘛，所以我可以同我男朋友一齊 share 用啦。廁所咧都變翻清爽好多嘅。好中意呢個品牌，好 enjoy 同佢哋合作嘅另一個原因呢，就係因為佢哋嘅品牌哲學同我去奉行嘅長期主義都好 match 啊！護膚同我哋日常生活其他嘅事其實都係一樣，唔係奇蹟，唔應該淨係着重短暫嘅功效或者成果，而係要持續恆常咁樣去堅持，先至會可以帶到長久正面嘅改變嘅。Simplistic 嘅護膚品使用好高品質嘅天然成分，唔含直靈、人工香精、化學防腐物，佢嘅活性成分仲通過咗臨床測試零刺激。連包裝都咁簡約，都覺得咧，如果係睇開我簡單生活嘅片嘅大家咧，都應該會中意嘅，所以喺呢度推薦俾大家。呢條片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有 Simplistic 嘅 link 啦，如果有興趣又有需要嘅話，可以去睇下。其實我而家除咗搽唇膏之外，都冇化任何其他嘅妝，係咪睇落都 OK 啊？好似。我諗每個想實踐簡單生活、簡約生活嘅人呢，都會有一個契機或者有個轉捩點，令到佢係真係想做呢件事嘅。阿 Jo 咧就係因為佢辭職啦。而家簡單介紹一下佢嘅 background，即係佢成條辭職嘅時間線啊。佢本身咧喺香港做咗好耐嘅時裝雜誌編輯，跟住呢個紙媒沒落之後，就轉咗行去教小朋友畫畫，直至到舊年年頭咧，佢就辭咗呢一份工，退租埋喺香港嘅屋，執咗一個60 lit 嘅背囊。但係冇裝滿嘅，同埋一個上飛機嘅小型嘅篋，將個篋暫時存放喺朋友屋企啦。孭住個背囊，佢就去咗西班牙行朝聖之路，徒步者愛好嘅呢個朝聖之路啦。行咗1個月之後，翻咗嚟香港，機緣巧合之下咧，佢識咗一個嚟自昆明嘅女仔，成為咗好朋友啊。因為咧翻咗嚟之後，佢唔想再揾工啦，喺香港又冇地方住啦，如果再租又好貴，負擔唔起，所以佢就跟咗個朋友嚟到咗昆明，好快咁樣揾到一個打工換宿嘅地方，住咗喺嗰度，同埋幫手做一啲宣傳嘅嘢啦。大概半年至大半年嘅之後，佢又再去1個月法國之路嗰度徒步，去完法國再翻昆明啦。佢就覺得咧唔想再喺人哋嘅地方嗰度打工換宿，覺得需要有一個自己私人空間去發展自己嘅創作嘅事業。最終就揾咗呢一間400幾尺嘅舊樓嘅單位，打算咧係會租其中一間房出去俾啲嚟旅行或者旅居嘅女仔去住嘅。呢個大致上就係佢呢一年發生嘅事嘅時間線啦，亦都係因為呢一連串嘅事件，令到佢而家嘅生活觀變得相當簡單。但係點解當初會想行徒步呢樣嘢？因為咧疫情嗰排，咁你個人好得閒啦，唔係太多工要翻，成日喺屋企就會睇 YouTube 啊，睇啲生活片啊，即係睇你嗰啲片啊。你睇得呢啲，咁佢就會排一啲戶外博主俾你睇，戶外譬如 camping 啊，你睇 camping 佢又會派徒步啊，跟住越睇越多就個人就好上癮咯，就好想試咯。哇！原來有呢個咁好玩嘅旅行方式㗎。其實因為我做雜誌成日出 trip 嘅，咁所以我對旅行係冇癮嘅。當時嘅我啦，嗰個 stage 已經係覺得好厭倦啦，對城市旅行，所有嘢都好貴啊，我又唔想買嘢，個物欲好低，就發現咗徒步咯。跟住試咗之後，正個位喺邊咧？正個位就係你孭住你所有家當，而你要減到最低嘅重量，呢個係一個挑戰。即係你係牛馬，你每日超過15,000到呢一個挑戰，個分別好大啊！即係好似原來人唔使咁多嘢。係啊，原來我真係唔需要成個嘢。我真係呢個背囊，其實我都唔捨得，因為臨行前即係我去葡萄牙之路之前，我仲掙扎緊要唔要攞錢嘅時候，我已經開始等咩嘛，就係第一次人生大斷捨離。我係一路理智諗緊，你係咪真係要抌呢樣嘢啊？一路執。即係你會諗翻起當初點解買嗰樣嘢？
喺邊度買？係啦，點解我會買㗎？咁到底點解我會買？佢擺咗1年我冇掂過，好多呢啲情況咯。呢一個 experience 臨行前嘅斷捨離，加行咗2次呢條路，嗰個背囊令我覺得我真係唔需要咁多嘢咯。所以你而家見到間屋都冇乜嘢，都幾急，係啊，我好謹慎。好舒服啊，但係係啊，會再添嘅，但係我好謹慎，我真係唔想再發生嗰種1年都冇掂過嗰樣嘢嘅情況。阿 Jo 嘅屋企就偏向簡約有格調嘅風格，但係佢所住嘅小區咧，絕對一啲都唔簡約嘅，係一個文藝氣息好濃厚嘅社區。屋企樓下嘅馬路兩邊都種滿咗銀杏樹，雖然我去嘅時候仲未變黃晒，但係已經覺得好靚啦。佢附近仲有好多嘅獨立書店啦，唔同嘅 coffee shop，所以有一日咧，我哋就去咗附近嘅 cafe 嗰度，繼續傾下我哋對於簡單生活或者消費觀嘅睇法。我就係覺得你屋企好簡單、好簡約，但係好靚、好靚喎，係啊，唔使咁多嘢啊，真係。我都覺得係，我個 concept 就係買衫啊、買家私，甚至食物乜都好啦，即係唔好買最差嘅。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啊，我冇乜錢啊，我唔好使咁多錢啊，我買最差就得㗎啦咁樣啦。我覺得唔係啊，係好唔襟用啊咁樣。咁不如做多啲功課，買中挺價錢，但係你可以用耐啲，但係你買最少。同埋你話搬入嚟呢度，你好謹慎啊嘛。係啊，我非常之謹慎，因為就係賴個嘢咯。以前可能有個心態嘅，即係再細啲或者人工冇咁高嘅時候啦，以前即係會有心態，總之靚咗先。但係我又冇錢喎，咁買最差嗰樣咯。外表幾好，但係可能 quality 好差嘅。但係其實你3個月就抌㗎啦嗰啲嘢，係啊。咁但係而家我想升一個 level，我想佢裡面都要好嘅，即係佢外面靚，佢裡面都唔可以差，但係又唔可以貴喎，因為我實在唔係話好有錢。咁所以就做大量嘅功課，非常之謹慎。因為有啲嘢係衝動嚟嘅啫，即係譬如你見到呢張嘢，佢點，你好中意，但係其實可能嗰個禮拜我唔中意嘅。我發覺我自己性格係咁咯，唔係人人都係啦。咁你而家屋企有冇啲嘢係後悔嘅買咗？應該冇啦。暫時冇，因為咁少嘢。不如我設定啲嘢先咯，好啊，肚餓啦大家。係好肚餓，因為攞次要離開香港，跟住去朝聖之路。總之我要退租，然之後大型斷捨離嗰下。我已經發誓，我再要買傢俬，即係 settle down 喺間新屋度嘅時候，我唔買bulky嘅傢俬咯。同埋我少嘢咗之後，其實又唔需要衣櫃咯，儲物櫃已經可以搞掂啦。如果你再搬屋或者咩，咁你唔使處理嗰啲 bulky嘅傢俬嘛。係，即係你之前係做雜誌嘛，做潮流嘢噶嘛。但係你而家生活好樸素，轉變係點樣咧？因為我做雜誌嘅時候做咗可能8年啦，都冇誇張，有8年9年咁樣啦。有一日突然覺得，即係開始畫啞個人，你做得耐一份工，你都會覺得你會畫啞有瓶頸咁樣啦。咁啊，當時坐喺公司打緊稿，對住嗰件即係對住即係影緊啲衫咁，哇！影件衫成萬人，我就心諗其實我都唔會使呢個錢去買呢件衫，或者係我亦都買唔起，亦都唔會中意。即係我覺得我個 life 係咪要繼續 spend 喺寫呢啲咁貴嘅衫，而我自己其實都唔係好中意上面咧。同埋我覺得好荒誕啊！點解呢件衫可以貴成咁樣嘅？嗰排再去睇一啲接觸到 Netflix 一啲紀錄片啦，呢啲衫背後其實好多受不公平對待嘅童工啦，或者佢去殺啲鱷魚啊，為咗陳皮啊咁樣嗰啲袋啊咁樣，撈撈埋埋睇呢啲，加上我覺得嗰種價錢嘅荒誕、物欲橫流嘅感覺，即係好似突然間個人醒咁樣咯，就覺得我就好似唔想再做呢一行咯，唔想再寫呢啲衫咯。at least 嗰刻我就產生辭職嘅念頭，我攞辭過其實呢次又唔算第一次咯。咁當時你身邊係有冇人可能佢哋好中意買嘢嘅，儲好多嘢嘅，令你諗翻自己，我唔想變成佢咁啊咁樣，因為我係有嘅。我有啊，其實我媽都係嘅，同身邊有啲有錢啲嘅 friend 都係嘅，係個人選擇嘅，佢可以買嘅。但係我覺得呢啲 topic 我真係唔想討論啊，係啊，仲唔夠，即係因為我去過佢哋屋企係非常之混亂，同埋多嘢到係連廚房都堆滿衫啊，個誇張程度係囤積癖嚟嘅呢啲。因為我都係親人啊，多嘢到係要租迷你倉去儲存。跟住我有一次上去同佢執嘢，啲衫即係好多幾袋好多年冇着過嘅衫黃晒，唔掉。跟住好多櫃桶入邊打開見到曱甴死屍嘅，我覺得好恐怖啊！即係點解你仲要為咗嗰樣嘢
去俾錢租一個地方去俾佢住咧？琴晚同你講過係有啲同行啊，即係以前老細啊嗰啲啦，即係儲波鞋，然之後擺迷你倉，但係佢啲鞋帶係溶晒嘅，即係擺到溶晒喎，都唔着，令到我對物欲呢樣嘢再三反思，究竟買到幾多係叫夠呢？好彩我就由頭到尾由細到大都唔儲公仔啊或者嗰啲嘢嘅，不過我有其他囤積癖啦，以前即係可能 tote bag 有100個啊咁樣，即係曾經嘅我係咁樣嘅，因為 tote bag 平啊嘛，又靚啊嘛，曾經都係咁樣嘅。雖然我儲嘅嘢唔貴，但係就係呢啲嘢咯。有啲人睇我哋就會覺得好辛苦咯，即係覺得你想買咪買咯。但係我哋其實唔係想買就買或者錢嘅原因，即係當然錢佢貴，我哋再諗啦要。但係我哋係思考買咗翻嚟之後，究竟我哋係咪用好耐，或者係咪真係會用，或者點樣，係咪真係中意？好似對自己住嘅空間嘅一個尊重。係㗎，不過做 research 呢 part 係確實辛苦嘅，我覺得好嘥時間，好花時間，唔係好嘥時間，時間唔嘥。但係點解我搞咁多嘢呢？就係我想買樣嘢翻嚟，我用得長之餘，我想佢有可能幾個用途，起碼2個用途。即係譬如梳化床，佢有2個用途。蒸焗機，即係佢可以焗可以蒸，我希望係咁樣咯。同埋水煲，你個水煲又可以做咖啡。係啦，咖啡壺又可以做水煲咁樣咯。諗起我哋今日拍呢個即係講呢個話題係咁啱適逢雙十一，即係以前我都會㗎，雙十一嘅時候我就會癲咗咯，覺得哇好平好平啊！其實佢只係一個伎倆去你買更多嘢，其實佢用更多錢，冇太平到㗎。係啊，我覺得你可能你都係，即係唔係唔買嘢，但係非常之謹慎咯。錢唔係要嚟慳，善用。善用。好啱，講得好啱。係啊，即係我覺得錢係流動嘅，即係你擺喺銀行唔喐佢，其實都唔係啱咯，即係。你真係要睇 Die with Zero 呢本書。Yeah，我會睇。佢都係講呢個概念，你善用筆錢，你去做你想做嘅嘢啦，或者去體驗呢個世界啦。即係唔係話你要瞓街嘅，當然，你有基本3餐、基本生活需求滿足咗之後，講得好啱。係啊，跟住但係如果你唔用嗰啲錢，你覺得要儲喺銀行，或者係去買一啲衝動嘅嘢啊，或者係你唔需要嘅嘢，嗰啲就唔係一個好明智嘅運用金錢嘅方法咯。係，我覺得係。同阿 Jo 傾完咁多呢個 topic 嘅偈啦，令我諗起咧，佢曾經都同我提過，佢去西班牙朝聖之路嘅時候，去行嘅時候咧，路上面有一個伯伯，咁佢哋條路線有一度咧會經過一個墓園，個伯伯就同佢講話 ：Enjoy your life, you and I will be here someday. We're all the same。可以嘅時候就盡量去享受你嘅人生啦。我哋傾屋企、傾簡單生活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但係我哋嘅對話係未完㗎，下一集我哋仲會講埋工作觀、其他嘅生活觀。今集就嚟到呢一度先，多謝你哋再一次嚟收睇啊！都想多謝訂咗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一路咁樣支持我熱愛嘅事、中意嘅事 ，keep 住去分享更加多嘅內容俾大家嘅。就算你唔係我嘅 Patreon，你係嚟呢度睇片嘅觀眾，對我嚟講已經係好好㗎啦，好支持我，我都感受得到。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